嚟啫，小偉。小張偉，點推出去㗎呢個先？你幫影。呢個係一個警崗嚟嘅。邊度啊？藥豬。佢寫住嘅隔離。邊度？哦，即係落去下邊嗰層。上落去啊！行過去啦，走啦。你咪話幫我影相嘅？係啊，你擰過嚟啊！做咩啊？好，入翻。嗰度唔行咪得咯。嗰度唔行啊？係啊，入翻啦。你有冇用呢個鏡？影下先，我出咗先。揸住唔得㗎。你推門啦，我冇嚟啦。喂，原來阿平，你點解依個係佢依個嘅？佢依度嘅模型嚟嘅。記得。哇！呢個長方形，點解會有長？點解會有個長方形？因為呢個叫獎杯位啊嘛。呢個企添喎。誒，呢度都遠喎，呢個係直頭係成個大澳嚟喎。係喎，佢嗰條橋。長。係。你望下呢度有人畫帆船啊！咦？係喎，呢度大澳嚟㗎喂，係咪？係咩大澳？係啊，喺呢度嚟㗎，啲船屋啦，嗰條橋啦，好有特色喎！呢度係啊，好有特色，真係㗎。好，本身就係呢度。影咗啦，你影緊啦。唔係啊，即係我講用電話影。唔使，因為好細嘅嘛兩 O K 啊，唔使㗎。你行。到。你推門。哇！呢個都舊嘢嚟㗎。Let's go！誒，Let's go！ Let's go 啦！行啦。一出一入好快。冇喎，呢部你有冇啊？呢部 OK。係啊。好先。好。你打機。係。我屙屎。好啊，你中咗屙屎位。啊，傻啦！你中咗屙屎位。乜嘢？好靚啊！過去啦，屙屎位。我執嘢屙屎，你就執佢同埋俾佢打機，你執佢咁就。唔使嘅，你一攤攤開。得嘅。我着咗套套。做咩啊？你跳骨？你又精神翻啦？點解嘅？嚇，頭先唔精神嘅喎。嚟啊嚟啊！洗手啊！叫你。你屙屎位。整啊！整你個頭啊！呢個。你頭先唔精神㗎。係咯。突然間變咗精神位嘅。頭先我聽到隔離嗰個講，佢咧食12條。打字啊！然之後應該係1點 check out。你想幫我整啊？只要遲1個鐘嘅。但係佢可能幫襯去餐廳。